白色長髮，我係龍少，都唔使
啩？陸少，若果我冇靠山，就唔會食黃庭鳳路。開講的話牙尖有爪，只可以苦報仇咁高係嘛？係啊！我怕啲嘢你喎，我乜都唔衰喎，跟住佢。見到我聲你就知。係啊！我冇有識死嘅。希望總管左口語，給相公大人。平安，丫頭，謝大人。地情深知官情貌啊，總管啊，總管你嘴都歪埋，個心又點會正啊？你都好善多為啦！正所謂行得要多，仲有一招他落後。哎呀！阿將軍大人，阿將軍大人。你唔講出呢一句說話咧，我而家都仲可以為下你喎。但係你講出呢一句說話咧，我就唔使為你啊！哼，乜可以以貌嚟取人嘅咩？吓？乜我個嘴歪，我個身就歪嘅咩？咁我要去睇下相先啊！都唔係呢句喎。喂，阿將軍大人啊！乜你隻耳仔咁短，你又唔死啊？短啊，梗係短命噶啦嘛！哼，我以為啊，大人你叫我嚟審問是非曲直嘅，哈！你講埋啲咁嘅嘢，阿大人嘅大人，就算你係相爺身份啊，都唔應該論相嚟傷人噶嘛！冇理由啊！你須知道，總管只有管教之職，不應該有任用之念嘛！點解你對啲歌女咁兇殘啊？我對人兇殘，邊個話嘅？有咩同佢啊？嚇！你話得㗎啦咩？我喺度啊！我做成一個仔，你飲咖啡啊？我打你！我打你做啊！哦，陳小姐都仲喺度啊！打完就俾我睇下。唔打你都睇你睇我。哦，我打佢係咪？阿將軍大人，咁而家你即係話我打成咗咁噶咯喎？有人整你話我喎？你專睇我乜都得啦，嚇！你點樣收治我都得啦。喂，怎人唔需有你喎？到底有咩實據真憑啊呀？呢個口吻歡愉，到呢個一份歡愉和口大嘛，應該受到如何教法相爺？我雖然係布衣一介，也略知
以下犯上，小姐重打8棍，大吉可以5萬之君啊！攞口嘢，你入嚟嘅時候幾咁興旺啊？係啊，唔得你執住喺度，都未震唔係啊？呢度冷氣多，我唔凍啊嘛。本嚟我呢一條左口魚咧，一生肖啦，我點我都唔死嘅，我係生魚嚟。呢一次就係死在阿五小姐一句説話裏邊啦。哇！呢個嘢啊，睇唔出佢人仔細細，嘴靚如真。哎呀，大人！我不可忍時，仍需忍耐。威尊良言，唯有貌衰牙根啊！哎呀，我肥如呢世，俾人收視都算係第一命運。好，丈夫不值眼前輝，過了於迎康路運。大人啊，唐書少年，我寧願叩頭認錯，把茶斟啊！更望將光用情，之後我就當立品啊，我當立品啊，張爺啊，將軍你有寬宏大量，輸過我呢個9品未
住你啊！除非你呢就冇行差踏錯，若果你有行差踏錯咧，俾我揸住你痛腳啊！嗰陣時你就知道我呢個左口唔識叮。點算啊？唔開晒花。為交我，無欲親近。
我唔係瞌眼瞓啊，不過正話虎毒雲槍，正咁殺而無味咋。不如今日放假，行返嚟。話虎毒雲槍添，看少你一陣啫，就偷懶啦，係咪啊？你知道嘛？所謂少壯不努力，老大無雙飛啊！老師，你成日教我讀書，我知道好有益人。你係咪想將我變成一個書呆子啊？混讀得書多點會冇益啊？所謂開卷有益㗎嘛，勤有功，氣無益，你未聽過嘅咩？文言，我受得你阿爹嘅委託，我一定要好好將你管教，希望你有所長進嘅，我點都唔會放縱你呢一位公子哥兒啊！拉埋去讀書，真係要去讀，係啊！放一個時辰啦，我自個係嘛？唉，至多讀咪讀咯，使乜拉完晒塊面啫？我讀書啦。
信，你問下老師啊，老師。吳小姐，係啊，陸公子佢確係好勤力嘅。如果你係唔信嘅，你可以找留陸部啊。至於話領受我嘅教授法，就真係唔敢當咯。我只係才疏學淺，係做人師啊。係啦，呢個你讀書唔使理我噶嘛，我會自己噶嘛。咁你讀書啦噃，咁我讀書啦，好似有讀書啊。讀邊個啊，老師？老師嚇？讀嗰個咯，今晚教嗰個。係嗰個。老師啊，有幾隻字我都唔識㗎，你一路同我跟住。嗱，咁你聽住啦嚇。談笑有何如？往來無百姓，南陽諸葛亮，繼續此運程，公子還何留自由啊！老師，留之有，你啊漏啦！老師啊，你睇漏咗2行，讀少咗4句咯。睇下，仲有。你有呢2行啊？睇有何以調蘇琴咩聲啊？係啦，我做乜嘢事咧？哇，真係唔好意思。阿吳小姐，你照過我一時大意啊！你繼續讀啦。我哋繼續讀書啦。談笑有何如？往來無百姓，南陽歌同西中老師啊，你啊真係叻㗎！你讀個冇讀錯，不過調轉本書嗰度錯咗。我今日真係不到謝咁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喺讀書間。我冇通氣嘅。哎呀，弊啦，弊啦！你做乜嘢嚇？做乜嘢啊？我唔知係咪勤力得滯，讀得書多，有頭痛啊！你勤力嗰頭都痛。係啊，我出去花園吸下新鮮空氣咧就冇事噶啦。我然之後翻嚟再讀半個鐘時間，我出去。一係我同埋你一齊出去，一係你留喺度陪我。因為手出之中，畢竟寡女伴夫男，話是你下，雖然人非是。你喺度陪我，一係我同埋你一齊扯啦。哦，係咯，敏兒，咁又唔係幾好嘅。你一係就留喺度，一係你就同埋你五家姐扯啦，扯啦嚇！哦，你五家姐，你都傻嘅，我以為你怕乜嘢喎？原來你怕寡女孤男，疑人非議係咪啊？你都傻嘅，以你平時嘅品行，邊個敢講你閒話？你平時嗰啲粗手，邊個敢講你是非嘅？我啦，家姐，如果你係怕正嘅，咁你同老師研究學問，你教下佢，教下你咁咪得咯。我就翻嚟啦，我即刻翻嚟啦，我即刻翻嚟。我係咁講先，我都係要寫字啱嘅，都係唔好，我都要留喺度睇下敏兒嘅功課先得。
你個樣，嗰頭就話我都係要你啊，嗰頭就話都係唔好。睇下遮頭遮路，仲行咗埋去添噃。其實佢個心想點，我都好明白嘅。小姐，自從得你引薦我喺丈府做西賓，我真係非常感激㗎。唔知點解，我在未見到你之時，我真係有好多說話想話同你講嘅，但係唔知點解一見咗面啫，我就不知從何說起啊！咁你哋盡量講啊，你又何必親親抱抱先？請問有何指教？請不伍小姐，我怕講咗出嚟有啲咩唐突之處，你千祈唔好怪我至好啊！唔會，你放心講玉香伊人，一到心底事，有堂堂特更失意，此際玉兒還在是，仲有蓮花舌罈，亦未敢輕訴敢作驕傲，硬底名花高眼，冇乜嘢啫。我想話係啊，今晚個雨好圓啊！啲花都好靚啊！我以為你想講乜嘢喎，原來都學人哋談情說愛，都仲下口過我。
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最完美嘅浪漫人嚟。雖然係一沉一瀉，即凡孤獨事啊！我又我同天係錯人，佢係錯人，但我同天不久就高中翻嚟啦，而佢就天愛敗了。係啦，呢就係因為佢未曾受到愛情嘅栽培，未曾受到愛情嘅溫暖。同是錯人，何竟要有冤冤之別？我的朋友，我只咁嗌，真是你同我送咗俾佢，等於係有同天做開一件恩德都好嘅。飲過半羹墨水你都話好嘢。跟住你啊，跟住學生啊。係我哋潘小姐去送俾你㗎。哇！見到金嘢就會飛起嚟喐啦，你話佢死啊？真係奇怪，我以為6年前我嘅風流瀟灑，你會獲到歸仇嘅恩惠，但係今日我都奄奄垂廢咯，仲可以獲到歸仇嘅師姐添，而且仲同埋係5小姐啊，真係太巧合，太巧合啦！唔得，我要去多謝下你先得。呢一位係5小姐啊，如果一支金釵冇用啦，我俾翻你，我心領啦，你要翻佢啦，我咪攞翻。係。我同你哋都認得咧。哎呀，吳小姐啊，吳小姐，哇！你個夢真係靚咯，睇下，哦，佢頭上所擔嘅唔係大龍啊，乃係菊花。佢身上所披嘅係白家衣，唔係袍褂。仲有啊，佢嘅手上所取嘅係黑兒竹，唔係丹桂啊！哇！仲有啊，跟住佢尾嘅係棺材車，唔係七彩蓮啊！所謂頭上抽子福，手拈黑兒竹，如此五夫爺小姐成有福啊！所謂才人都不怪如此啫。
你仲一句句咁嚟利用我，嚇我添嘛？睇下你話為我犧牲，我到底又係邊一個犧牲？一碗茶之共品啊！而我嘅性命就在離流之間啊！可惜我茶之共品係為咗期待你，唔到響呢個時候，你就非我嘅同情，都要我嘅憐惜。你的同情，你快點快點哭啊你！你看你，你在手上，你在打得好喐啦！好咯噃，好咯噃，男人大丈夫。你輕容易去流眼淚，只係我嘅委屈，又有邊一個知道呢？要打你憎我恨我，我亦都憎你恨你。如果我而家唔係話天師掃把地冇力嘅，我真係要打翻你一大餐。你睇下地上嗰啲書，我係為咗邊一個而嘔嘅？
每一個人為愛情有個天恩嘅，你同我就係愛情底下嘅天恩嘅。既然有愛又何必有恨？既然有恨，又何必有愛？人哋狀元你真係有個相啊，點知你喺旁邊嗰啲賤骨頭咁啊？賤骨頭啊，賤骨頭！我小姐不見面，都俾你知。你話假如有一個人啊，用一隻眼尾嚟嚼下去，放下佢咧，佢就無地自容啦。邊個啊？嗰個咪就係你阿姐咯。唉，鬼爭啊，鬼爭！你當日既然識錯咗呢一隻咁嘅賤骨頭，你嗰把口就唔應咁硬啦。一切都係命裏安排，咁追識，要知道你做人呢一世都係好艱難嘅。假如金夫狀元唔係我愛細佬我仲可以原諒你。同志，曾國師，你一個自命創世才人，論才華，你在文言之上；論資質，你簡直係為人師。嗰段係同
是路精進風和。你睇下，這種賤骨頭，去唔去做狀元嘅姐夫？正啦，正啦，你都話係唔係？是啦，一直都係我，都係我用㗎，哇！港女演盡賢良眼，下一句後悔。佢實在為我哋犧牲係好大。佢知我有願望無恨，姐弟我雖然將我功名讓咗俾你，但佢仍然可以有雙長發展。你知嗎？我俾咗好多首飾過去㗎，真係㗎！我俾咗好多首飾過去，老伯啊老伯，我一切都死啦！睇住，你行開啊！你唔好認佢做家姐，若果你認嘅，我就唔認你做仔。你都總算同你個死鬼老母爭翻啖氣。哼！我家好掛住你啊！我掛住你6年前講過嗰句說話，我家大把刀嚟俾你，等你自己挖咗你雙眼啊！怪不得我情愛冇乜及分聽阿子。假如你今晚唔靠我真係唔知道以後點樣做人咯。你講得啱，以後我要解除一切痛苦，我唯有去做衰貓啊！阿姐啊，佢為我哋長國世愛，無非現在骨肉情關，這幾為人便應受長嘆。